lover。我哋嘅 workout 咧需要一本重嘅書。今日嘅 workout 我哋要做12分鐘嘅 AMRAP。AMRAP 嘅意思咧係 as many rounds as possible。我哋今日有4個動作。第一個動作我哋會做12個 alternating lunges with a twist。第二個動作會做12個 bent over rows。我哋第3個動作會做12個 book facing burpees。我哋最後一個動作我哋會做12個 shoulder presses。我哋呢4個動作就會為之一 set。咁我哋咧喺我哋嘅12分鐘嘅 AMRAP 裏面，我哋會睇下我哋做到幾多個回合。第一個動作係 alternating lunge with a twist。將本書攬住，踏隻腳向前，將個膝頭哥放喺個地下度，然後我哋要轉個身，轉翻嚟，踏翻隻腳喺後面，換腳。第二個動作叫做 bent over rows。腳嘅闊度同你個 hip 嘅闊度一樣。將你個屁股挨後，本書咧就會喺你面前咁樣，將本書拉上去你個膝頭度，落翻嚟。我哋第3個動作叫做 book facing burpees。咁我哋就將我哋本書放喺度，向住本書我哋做一個 burpee。記住，成個人趴喺度 ，push up， 跳一跳，我哋就會跳過本書。望翻本書，第2個 burpee。我哋最後嘅動作叫做 shoulder press， 將本書放喺你個下巴嘅面前，我哋個手踭咧向前望，就唔好咁樣垂低，向前望。我哋要推本書過我哋嘅頭頂度，跟住再帶翻落嚟，推上去，落翻嚟。你見到咧，我個手踭咧係直嘅，就唔好就咁喺度停一停。記住，我哋要盡量 lock out 先好帶翻本書落去我哋嘅下巴嗰度。咁今次嘅 workout 咧係12分鐘 AMRAP 係 as many rounds as possible。我哋會4個動作做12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 workout 啦喎，大家準備好未啊？記住12分鐘，我哋睇下做到幾多個回合。
住12分鐘不停咁喐喎。